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啊。小編今次帶大家嚟試一試個頂層嘅特色單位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大家睇下先啊。好，首先呢個係遠少少先，係啦，呢個係廳啦。咁個景一陣先睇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去睇咗個廚房先。啱啱小編睇完，超正。嗱，佢開晒啲對流風好充足。嗱，咁佢呢度你3至4個人都 OK 嘅，咁啊洗手盤啦都大嘅，咁兩個煤氣爐同埋一個嘅電磁爐啦，咁大概兩個可以煮兩樣嘢，係啦。咁一陣先帶大家去露台睇，咁我哋轉咗去工人姐姐間房先啊。工人姐姐房咧，咁佢廁所都係一般啦，但係都幾大下嘅。特點就係俾人睇到晒啊！其實咁其實你裝翻個窗簾都 OK 嘅，同埋呢度有咩好咧？樓底超高，佢其實出邊都高啦，樓底。好，咁我而家帶你哋去廚房嗰個露台睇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小心下對隻仔。好嗱，咁呢度晾衫啊，其實你搞個小型 BBQ 都 OK 嘅，因為佢附設咗個洗手台啦，係啦，或者呢陣出邊嗰度 BBQ 得嘅，咁呢度曬衫又得 ，BBQ 又得，咁呢度就會方便呢個近，但係呢度個景咧，你睇下，哇，無敵靚景啊，真係，係啦，係唔好影到其他人先，咁小編就會出翻去，好啦，嗱，咁佢有。未講埋廚房啲設備有咩添，係啦。咁廚房設備有呢個紅酒櫃啦、蒸焗爐啦，呢啲基本嘢啦。咁配置咗一個大概1.8米嘅雪櫃啦，係啦。咁小編就帶大家去房度睇下先啦，因為今日好多美聯同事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套廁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唔係望出邊個靚景啦，可能個景觀差啲，但係都望到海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入嚟個廁所睇下先啦。係小編啊，OK，小編最中意實睇一樣嘢啦，睇個廁所夠唔夠位轉身？哇，good，夠位轉身，係啦。如果識小編就知，小編係較為肥啲嘅，係咯，佢全部樓底都好高嘅，可能佢層係頂樓咯，所以個樓底會高咯。好，咁我哋就入去啲房睇啦。嗰邊一陣先睇，我哋睇埋房就睇出邊啦。嗱，咁3間房咧，佢都係對住樓下井頭村啦。嗱，呢度就井頭村啦。咁嗰邊就高柏啊高爾夫球場嗰邊，咁嗰啲一陣先介紹。嗱，呢度個景嗱，而家有先啊，係啦，小編指住嗰度咧，就係佢嗰個水上活動嗰個中心嚟嘅，係啦。點樣啊？哦，好啊，我都拍緊片啦。同事，係啦。咁第2間房咧，都係望同一個景嘅。OK，咁我哋去埋第3間房啦。好，第3間房啦，呢間係應該係主人房啦，係啦。咁第3間房嘅望景咧就會多少少嘅，點解咧？嗱，你下面係井頭村啦，應該佢發展商收唔到個特地，所以你高層其實你去到5、6樓都其實望到嗰個海景㗎啦，係啦。佢就多咗呢一忽個位，呢一忽個位就可以睇盡啲個景咯，係啦。好，咁然後我哋睇下主人房個洗手間先啦。係啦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好多小片，咁佢咧就唔係呢個企缸嚟嘅，就係有浴缸係啊，有浴缸嘅，係啊，小片開始缺詞啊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客廁啦，咁企缸啦，咁佢都係名廁嚟嘅，咁有窗啦。好，咁我帶大家出去睇睇先啊！唔該奶奶，好多人，要小心梯級啊！好，帶大家出面睇下個景先啊！
小心！超級無敵大海景，係啦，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小編要避嗰啲人，所以就係啦。咁前邊就係1A 期啦，咁嗰邊咧就係高柏嗰個停車場啦，嗰個咧就係遊樂場啦。嗱，咁樓同樓中間嗰度咧就係個商場啦，係啦。咁咧個巴士站咧，其實就喺依度下邊，係啦，依度下邊就有個巴士站嚟嘅。咁呢度咧樓下咧就係高柏 Two，即係其實有啲 OK 啊、日本城啊、英基啊嗰啲小商店會喺度開嘅。咁聽聞或者會有麥當勞，但係依層就未 confirm 嘅，係啦。但係 OK 啊、日本城啊、英基嗰啲就一定有嘅，因為我之前會影咗張相，咁我就後補翻張相喺片尾嗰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去其他地方影下先啊，好正，成個環境。咁其實你喺呢度 BBQ 都得嘅，但係喺廚房攞個就麻煩少少。好，咁其實我哋可以再上去睇睇係咩嚟嘅喎，因為佢呢度有個洗手盆啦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個空間我唔知嚟做咩，係啦。好，咁我上去睇睇先啊。係啊，有咩特色先？因為呢間咧，佢係啲特色單位嚟嘅，但係就未發售嘅，即係可能仲係招標緊嘅，係啦，所以就會攞出嚟俾我哋啲同事出嚟，即係啲同行出嚟就睇下啦，係啦。基本上其實你呢個 BBQ 得，但係你行一層樓梯就會麻煩啲咯，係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度又有個洗手盆啦，係啊，喂，係，俾人話添，得唔得？嗱，小編俾你睇呢度景 ，OK，得未？好似度，喂，快啲，我錄緊嘢㗎，真係麻煩啊！嗱。走啊！啲天氣嘅，好，咁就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